今日我哋搭 Hong Kong Express 去沖繩，順便就嚟呢個啱啱開幕嘅香港機場 Terminal 2睇下。咦，網絡同 Terminal 1個樣差唔多。但係下邊係咩都未有嘅。哇，幾靚喎！好似有個海洋嘅設計喺度，有啲水母。首先我哋就用咗呢啲自助登記嘅機去攞咗個 boarding pass， 跟住咧再過隔離擺啲寄艙行李。哇，好 high tech 嘅而家，全自助。18 kg。哇 ，Terminal 2好好啊，有間麥當勞，跟住隔離有茶飲，再過啲又有 Jollibee， 仲有咩呢？仲有牛奶冰室喺後面，所以大家可以嚟到機場先食嘢，大把選擇。睇下個設計幾靚。仲有71。哎呀，頭先睇漏咗，仲有係咩 ？Zen Roastery 啊！呢間出名喎，食同埋有譚仔三哥，原來所有香港美食都喺晒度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入閘啦。真係好靚嘅設計。我哋已經過咗人面識別嗰個位啦，淨係需要人面識別就可以入嚟㗎啦！而家，哇，幾靚！我哋而家進入呢個大海之中啦，唔使去馬爾代夫啊，喺呢度都有喺海底嘅感覺。個女喺度笑喎。過咗 immigration 之後呢，就跟住指示繼續行，就去所有登機閘口，跟住應該係行返去 Terminal 1嗰邊。由 Terminal 2行去所有登機閘口呢，就要預15分鐘左右。喺洗手間門口有好多環保飲用水嘅地方。行咗大約5分鐘左右啦，而家就去列車呢度啦，可以搭到去 Terminal 1嘅其他閘口。呢度有3個站，我哋係去40至80號閘口去咗 Lounge 先，跟住我哋登機係202號，所以我哋一陣要再搭車。我哋去咗 Lounge 食咗少少嘢之後，就上機去沖繩啦。我哋今次一行11人去沖繩，希望下一條片可以影俾大家睇，我哋去沖繩玩咗啲乜嘢，住咩地方啦。今日嘅介紹係咁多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